哇，落雨得失啊！關注我內嘅老粉都知啊，即係如果我唔知道食咩嘅情況下咧，我一煲咧就係螺螄粉，再嚟食螺螄粉啦。牛耳其實我已經係嚟過勁多次㗎啦，咁咧今日再嚟啦，因為始終成日嚟呢邊做嘢咧，佢呢間店係可以免費加粉啦，咁同埋咧佢個味道係真係唔錯。即係你諗下啦，呢個價錢食得飽喎，即係有時中午出嚟食飯啊，但求食飽嘅啫。我好中意嗰啲味，真係唔錯。如果你真係有時夜晚有一日都冇食飯，坐喺度食翻個碗，加翻佢3-5碗粉，你覺得抵唔抵咧？住喺呢邊嘅人，你有冇食過啊？過嚟試下，停車真係方便。不過夜晚可能就會難停少少啦，但係又久嘅有停嘅，我都幾中意嚟食，所以過嚟試下真係唔錯。